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咧就會 sell 呢啲小說啦。咁我費事咧會無啦啦咧，咁我其實我啱啱咧都拍過好多次啦。咁次次咧都係唔得。好，咁我開始啦。咁咧首先咧1號啦，咁你可以打1啦。喺下面如果實買嘅話，咁咧就係呢本小女子作嘅，就咁樣啦。咁跟住咧佢係拉富兒嗰個系列嘅，咁就俾你睇下啦。就咁樣啦，90號嚟㗎。跟住咁樣，咁係一冊嚟嘅啫，呢個係即係一個嘅啫，唔會有續集啊嗰啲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嗰個簡介啦，咁你就可以 pass 嚟睇啦。咁可以 focus，係啦咁樣咯。咁你就可以 pass 嚟睇啦，有睇唔明嘅字喺下面留 comment 俾我。咁呢個咧就係繁體嚟嘅。咁呢本咧1號咧就係68蚊68蚊嘅。好，咁跟住咧2號啦，就係呢本啊，叫做《隔壁卓士郎同學》。咁呢本啦就咁樣啦。咁咧係一個叫做南瓜馬車嘅人作嘅。咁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個簡介啦。咁你哋咧都係啦，可以咧 post 嚟睇啦。咁睇唔明嘅字都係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 俾我嘅。咁呢本咧就係30蚊。咁呢本咧就係有賣嗰個書籤嘅，就係咁樣啦，有個書籤。咁跟住咧呢個咧我覺得咧係最得意嘅一本書啦，因為佢一開始咧係漫畫嚟嘅，跟住漫畫之後咧就開始小説㗎啦。咁咧就係1、2頁漫畫咯，佢係。好，跟住咧就係第三本。咁第三本咧真係抵到爆啦，就淨係7蚊嘅啫，係7蚊啦，7蚊。3號7蚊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個12乖乖作㗎啦，咁就係叫幸運草啦，幸運草。咁就咁樣啦。就咁樣。咁跟住咧就後面咧係冇簡介嘅。咁咧就得呢個啫。係啦。咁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咧呢個咧就有啲殘啦，所以先 sell 7蚊嘅啫，好殘啦。咁入邊咧都有啲色啊，咁樣爛咗啦。咁呢度都有啲色啊，咁樣咯。但係入邊咧就係真係都係睇到好清楚咯。係啦。咁咧呢個就係3號7蚊啦。跟住咧都係簡體嚟嘅，簡體啦。跟住第4號啦，就咁樣啦。就係呢本啦，就係內作㗎啦，內啦，咁樣啦。咁跟住佢後面啦，如果睇唔切咧就可以 post 嚟睇啦，咁樣啦，蘋果系列啦。咁呢度個簡介都係可以 post 嚟睇啦。咁雖然我可以睇下可唔可以 focus 到啦。係咯，咁就咁樣啦，類似。係啦，咁咧你哋咧都係可以 pass 嚟睇，睇唔明嘅字咧都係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 俾我啦，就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咧跟住好啦，咁咧呢個就係4號。好，咁我而家再重複一次啦。1號咧係繁體嚟嘅，就68蚊。2號咧就係簡體嚟嘅，就30蚊，有書籤。3號咧就殘地嘅，7蚊，都係簡體嚟嘅。4號咧就都係簡體啦，咁咧就係25蚊嘅，25蚊，4號25蚊。好，咁我而家講翻啲規則先，咁就咁樣啦。咁咧首先啦，就只限面交嘅，淨係面交啫。咁跟住咧就要留 WhatsApp 啦，或者 WeChat Line 啦，最好就 WhatsApp 啦。但係如果冇 WhatsApp 都可以 WeChat 或者 Line 嘅。咁跟住咧就面交嗰陣時嗰個規則啦，咁就會就係咁樣嘅。咁咧就港島線咧就加1蚊啦，但係如果喺上環嘅話咧，即係港島線入邊嘅上環啦，咁咧就唔使錢啦，唔使錢。咁咧港島線咧就加1蚊，上環就加0蚊。咁跟住荃灣線咧就要加2個半嘅。咁我會嚟啦，係咯，咁加2個半啦，喺地鐵站嗰度啦，係啦，咁就咁樣啦。咁咧我咧就唔係幾想咧，有人會棄單啊。咁咧最好唔好棄單啦，就算咧你棄單咧我都唔會唱衰你啦。但係最好啦，尤其是係咧，
即係去到地鐵站嗰陣時咧又唔出現啦，咁啊真係唔好啦，係咯，好啦咁我今日咧都係咁多㗎啦，好啦，拜拜。